舒緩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，10盒嗰隻係咪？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阿姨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佢長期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。我費龜事啲人話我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我同你買咗好多嘢，好好用嘅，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？阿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，咁樣講。係好好用噶。嗱，佢我都買咗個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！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，我俾你睇睇啫。係咪真係好好用？好用，俾你睇睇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如果你真係靚唔靚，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。買親佢都要20蚊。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。但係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亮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唔係你噶？連咪，我依然要講故事嘅。阿亮仔，你幫我上50份或者20份，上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。連咪50份上咗50份，唔係10份，賣完就冇，因為佢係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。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鳩柒入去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阿傻姑話我尋日夢見你，問我買咗六角無粉未，作死你。有個人問我，阿小圓你係咪姓盧叫阿西？邊個夠膽問我？係咪姓盧叫阿西嘅？同我出嚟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叫小圓吓，唔係叫盧西，你唔好叫鳩柒我盧西吓。天華嗰個閪仔日日都話我唔係開播，唔係鳩盧噶啦。嗰個好好用嘅，嗰個係唔想六個冇份住啦。腰肌勞咩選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樣嘅。仲有咧，佢係乜嘢咧？遠外線治療貼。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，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可以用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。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。